Hello guys, Karen, good morning.佢就教咗係卡羅地亞好耐㗎啦，亦都好熟悉呢支球隊。個賽事焦點啊！咁兩隊今場波都唔係話着翻自己嘅主顏色啊，喺度決定。好倒數。世界盃32強葡萄牙對克羅地亞，咁上半場正式開波啦。咁克羅地亞佢藍深黑褲藍粉啦，至於葡萄牙就現嘅白色紅色係互相襯色嘅係淺色嘅波衫啊。佢第一場上比賽嘅有暗號咧，90分鐘打和將會加時之後再補勝負嘅就係12碼。我睇可唔可以90分鐘大家要見咗呢場比賽啊？不過呢隻我以為係咪叫係 PSV 2號分嘅隊啊？大家做到熟悉啦，後生仔真係好多，呢啲家都唔錯嘅，都係睇得好啲合作。我開波初段啦，大家就會唔會做出一般嘅試探，以為一開波就嚟打啦。咁睇下最兩方面嘅部署啦，呢啲真係要。李亞斯力將後邊再參與翻邊線啊，冇錯啦。邊線就李亞斯路揀，斯路真係好犀利。好啦，邊線終於揾到先位置，翻到呢度。咁第一下地下都係急嘅，不過佢唔係好着數嘅啫。我而家落底線會好啲啲，就推俾咗中間一個好靚嘅小組諗住，我話偷到俾翻中間，有少少係過咗，哎呀俾咗對面。攞得係叫做錯着啦，咁順推去咗前邊嘅，幫佢拉石俾翻後邊先，個中場阿巴圖里拿，佢再後少少就係俾啲石啦，咁成感覺佢跳出俾石嗰度好多嘅，當然係咁嘅。好啦，中場咁對人，高華石。高華成將曼城而後都叫做唔係話好多個時間係表現出色啊！我同文迪斯嘅係頭槌一全都係文迪斯嘅所有數字喺世界上唔錯上。好啦，間喺中場右路嘅位置，有球啊！真係賺，咁淨係喐啲嘅動數啊，咁夠唔得，個壓力係好大嘅。佢成日俾個波好靚，佢係中間第一時間射波，佢一幾射唔出，然後個射波就係好正美㗎。呢位下嘅高山新牌嘅球員啦，咪都同樣都係叫做老將㗎啦。今場波亦都係正選上陣啦，佢同名啊，34歲啦，47次球呢度加咗7個入波，唔係話好多。咁今屆奧沙辛係差唔多場場正選係咗17球啊，狀態非常之係勇猛嘅。我都係傳統先，慢慢同佢打。落去咧，拉後少少，話咗一個係呢個俾得好力，話好快，出嚟機會來了，位啊擋到，再補射都係擋到，仲未解圍，佢近揮中緊邊附近嘅位置，哎呀呢個波好大機會啊，好靚做得，哇左手邊嗰個快到咧！門將亦都係作出係好關鍵嘅防救啦。我哋話高域呢個夏力臣同埋布格嘅門將啦。好啦，球證就試可以揼得，咁
未有處理好頭先嗰個姿勢啊！我上少少過頭㗎，但係攞翻嚟咗，我輸咗幾句嚟。中間再俾投住線一線，差唔多個位啦。搏嘅拉石，推翻出嚟，呢個中間有甩咯，冇錯。好控制力好強，真係好強控制力，呢隻三個係天能啊！天能，個人啲細細重心低，控球穩，呢啲唔緊要嘅事。好啦，俾落去底線，但係個波又係太過大力㗎，衝出去底線。好啦，應該有時間睇睇頭先個波嚟嘅。但又想呢個文迪斯比呢個線幾鬼靚，快過呢就快過你啦。俾翻中間，我第一時間成個都係咁射㗎，但係條將係冇嘢啦。我睇翻條啲人出嚟，第一時間撞射，咁啊跟住補射兩腳啊 ，Bruno 費蘭迪斯，哎呀！第一個好大機會㗎，都係咁射㗎，但係佢都做出嚟冇嘢啊！好快亦都係攞個波，依個係轉身去球前出發，個十號利維斯。俾特蘇食嘅犯規。